Hello，我係 Have a Nice Flower 嘅Nicole，今日教大家插一個長方形嘅紫色花盒。咁首先呢個盒喺邊度買呢？咁我就喺 IKEA 嗰度買嘅儲物盒嚟。咁我見佢幾適合用嚟插花呢，咁我就喺個盒入邊墊咗啲報紙啊、雜誌咁喺表面加入一個花泥浸咗水，咁就可以開始插花啦。咁你而家見到我用咗啲情人草啊、尤加利嘅葉去做一個背景嘅鋪排先。咁呢個作用呢，就可以令到成個花盒有多一啲線條飛出嚟，就好似大自然生長嘅狀態咁樣。喺而家開始插入豌豆花呢，可以加入一啲紫色嘅層次喺呢個盒上面啦。咁香豌豆呢，係要高低錯落嘅層次去插入。咁而家呢，轉返正面，我哋可以開始插入桔梗花啦。咁深紫色嘅桔梗呢，同淺色嘅香豌豆呢，其實係好襯嘅。除咗係深淺色嘅分別之外，咁佢哋嘅質感呢，同形狀都係好唔同，可以互相恰到好處嘅。咁呢個時候，我哋繼續加入一啲襯葉同埋襯花啦。咁法國無忘我呢，就可以喺桔梗同香豌豆之間呢加入落去，咁就可以多一種顏色嘅層次落去啦。咁我哋都要記得側邊啊、底部啊都要加入襯花去遮住花泥嘅喎。咁可以加入滿天星啊、情人草或者桔梗落去。咁最後加入蒙羅麗莎做一個點綴，咁呢個花盒就完成啦。有咩問題隨時問我啊！